Hello， 大家好，好耐冇見啦！今集咧又由我 Lulu 帶大家去睇靚盤啦。咁聽日咧就係星期六咯，唔知大家會有咩做呢？嗱，今集我哋參觀嘅單位嘅業主佢就有好多興趣啦，佢又中意踩單車、掉飛鏢同埋彈琴添。咁所以咧設計師咧都會配合翻佢哋嘅性格，將間屋咧設計到好 colourful 嘅。不如我帶大家去睇下係點噶啦 ，Let's go！呢個咁 colourful 嘅單位喺荃灣海濱花園，面積近600尺，原本係3房嚟嘅。業主最近買入，裝修後變咗做2房。今次裝修設計最大嘅挑戰就係要照顧到業主嘅興趣，同埋保留翻舊屋一啲嘅物件喎。就好似我身後面呢2部單車咁樣，一嚟又大啦，二嚟又有衞生嘅問題。所以設計師就特登用玻璃同鞋櫃間咗一個玄關位，鞋櫃上面裝咗掛架，單車一入屋就可以直接掛上牆，唔使碌入客飯廳，同埋都慳翻唔少位啊！掛單車嘅2面牆身用咗淺金色嘅花磚鋪砌，下面嘅鞋櫃同雜物櫃就用咗深紅色櫃門，用色係咪好特別呢？推開圓形玻璃門，我哋就嚟到廚房啦。廚房用色比較沉實，做咗深藍色嘅天花櫃，配搭棗紅色嘅大塊瓷磚，望落去唔會太花。廚房原本係一個 U 型嘅工作台，但為咗放到呢一個大雪櫃，就改成咗 L 型，下邊仲可以放到個焗爐添。哇！好彩我身手敏捷啫。原來設計師利用咗客廳空間大嘅特性，將飛鏢靶隱藏咗喺雜物櫃後面嘅趟板，想玩嗰陣就可以拉出嚟。至於連住嘅呢個櫃，主要係用嚟放大型嘅雜物。等我睇下先。哇，吉他都有2部喎，業主佢哋真係好多嘢玩啊！而飯廳呢邊呢，就放咗張4人餐台，3張凳都有唔同嘅特色，但係又襯到喎。客廳呢邊就有張墨綠色梳化啦，同埋電視櫃，而電視機就掛牆擺。間屋嘅走廊門係咪好搶眼呢？用咗鮮黃色，打開門之後其實仲特別啊！呢度唔同嘅房用咗唔同顏色嘅門嚟區分，就好似呢度藍色門，入邊就係衣帽間同埋書房嚟啦。呢度由2間房打通而成嘅，書房呢邊用咗黃色牆身，擺咗部電子琴，上面同側邊做咗個玻璃色櫃，俾業主放下 figure， 隔離仲放咗張電腦台添。衣帽間呢邊呢，做咗個 L 型嘅到頂衣櫃，亦都包起咗窗台，做咗張梳妝台。而書房同埋衣帽間之間，設計師呢就做咗一個好特別嘅屏風做間隔，配合埋衣櫃嘅黑白紋圖案，令到成個空間都好有層次感啊！至於呢度黃色門後邊呢，其實呢度係主人房嚟㗎。設計師因應咗業主嘅要求，喺度做咗3邊落床，2邊都有床頭櫃同埋紅色吊燈。而近房門呢邊呢，亦都做咗個到頂嘅衣櫃。剩低呢度紅色門入面梗係廁所啦。呢度用咗草綠色同埋白色做主調，有淋浴位。而洗衣機就放咗喺走廊嘅白色暗門，洗完啲衫就可以拎入房晾乾，而唔使經過廚房。今次嘅設計連埋裝修費總共用咗79萬，唔知今次咁換味嘅設計大家又鍾唔鍾意呢？歡迎喺下面留言話返俾我知啊！如果仲想睇多啲靚盤嘅話呢，記得 like 返我哋嘅 Facebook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咁就唔會錯過最新資訊㗎喇。下集再見啦，拜拜！